最中意嘅歌手係邊個 ？Who is your favorite singer 咁樣啦？Vivian Chow 哦，你有冇聽過演唱會啊？喺邊度 any concert 咁樣咯？跟住我話有啊，跟住話邊個啊？佢又問我邊個喎？跟住我咪又 check 問完之後咧，我就喺度諗，點解我問啲咁嘅問題嘅？啊！發大鑊啦，大鑊啦！我今次實死啦，死啦！考唔過，一定係 fail 啦佢。喂，呢個擋住鏡頭做咩啊？呢個你睇 Trinity College London 啊，我有證㗎。勁喎！冇錯啦，咁啊，我講翻個開場白先啦，歡迎嚟到你 Followers，我係阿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da。係啦，咁點解突然間攞翻呢張嘢咧？呢張嘢都陳年咗好耐㗎啦。咁其實咧就係因為近排咧撳親 YouTube 睇咧，都係彈咗兩個字嘅，就係邊同一邊一啊。係啊，睇 Facebook 都係啦，成日都話邊一咁多人咧，因為要考呢個英文試，要攞居留同埋入籍咁樣啦。咁其實我翻工嘅時候咧，亦都有啲香港嘅同事啦，走嚟問我，你有冇考過㗎？我梗係有考，唔考點攞居留咧？咁點樣考㗎？跟住就我就回憶翻我嗰陣時2018年去考呢一個英文 B1 嘅時候嘅經歷啦，咁樣都幾好笑嘅。其實講翻起，所以就諗住今日拍呢條片咧，同大家分享下嗰陣時有啲咁搞笑。好緊張㗎，只有講翻轉頭好笑。咁我記得嗰陣時就喺我哋喺 Birmingham 附近住啦，咁所以我哋嗰個 centre 咧就係報咗係 Birmingham 嘅，咁佢就喺Birmingham City Centre 有一個好似希臘神殿對面咧，佢有一個 office 嚟嘅。佢嗰個佢啲佢好似叫 Victoria One 啊，我唔記得 exactly 個名係乜嘢啦，但係佢係咁樣啦，好高嘅寫字樓，即係都好高嘅寫字樓咁樣啦。跟住就去考試，其實當時係幾緊張啊！而家係唔係都仲喺嗰度咧？唔知係揾佢應該都係 book 啲 centre、city centre 啲 business centre 嚟嘅，係啦。咁其實講翻考 B1 係咁嗰陣時我考講緊係2018年啦，有好多唔同款嘅，而家都好似係嘅，咪有 Trinity 啦，有IELTS 啦，有 Pearson 啦，好多唔同嘅provider 都係有咁樣嘅。即係可以認證你一個英文嘅水平嘅機構咁樣啦。據我所知就比較多人中意考 Trinity 嘅，因為佢嘅時間比較短，佢得10分鐘考試。咁一個 IELTS 好似係20分鐘嘅。我唔係好記得，但係當時我去即係上網查嘅時候，就係好多嘅過來人啦，咁就話推薦係呢個Trinity 聖31咁樣，就係最簡單嘅，就係咯，好即係相信大家都知啦，淨係得聽同埋講咯，就唔使讀同埋寫咁樣嘅。咁當時我就都係報咗你一個幾錢啊？嗰陣時幾廿磅可能。咁我記得當時咧就係。我有冇溫書嘅？好似都有溫書㗎嘛。有啊，因為佢有一個係定死個 topic，你係要即係做幾嗰個就你真係可以死背出嚟㗎。佢係有分2部分，我記得就第一部分就會有嗰個叫做你自己去 prepare 嘅一個 section， 就係有一個 form 咁樣㗎，有。中間幾多，跟住分都唔知幾多咁，我都唔記得我自己寫咗啲乜嘢啦。佢大概佢應該係去佢嘅網站咧，佢係有個指引俾你應該點樣去準備啦。你可以 download 個框框出嚟，跟住自己要帶埋去㗎。不過你要 print 出嚟咧，你要自己寫咗你準備要講啲乜嘢，分幾多個點，好似有講下天氣啊，愛好啊。節日啊，傳統習俗啊，嘢食啊咁樣嘅，即係你想講嘅嘢，然之後你就要自己。我嗰陣時，我記得我係寫晒出嚟咧，係咁以背咗一下嘅，然之後先做。即係呢一部分係自己可以準備。你而家好方便啦，其實 AI 你就可以你 jam 晒出嚟，你自己就去背咗之後，跟住你就大概咁樣講咯。咁第二部分係佢問你問題咯。好似佢係根據你寫嘅，然之後問你啲問題，但係都會問一啲你唔係你自己準備嘅嘢咯。如果完全係你冇準備到嘅話咧，如果真係唔知點樣答咧，又真係有少少難嘅。佢係驚你背晒所有稿啊嘛。因為佢呢個試其實就係睇下你溝通。佢就係俾一啲
申請移民嘅人士咧，佢覺得係你要可以有基本嘅英語溝通能力，佢就唔想引起個社會好多嘅負擔。係啦，咁樣咯，所以佢就要睇你嘅溝通，就唔俾你背稿咯。我當時2018年考，我又係啱啱過嚟冇幾耐啦，年零咁樣咧。其實當時我自己啲英文都唔係好好，其實當時我嚟到都唔係好夠膽講嘅啫。嗰陣時又做廚房咧，即係喺廚房入邊，其實係勁少係可以用到英文，係好少去接觸到英國人去同佢哋進行一個英文嘅溝通咁樣咯。咁當時係，其實我記得我嚟嘅時候，其實麥當勞我都唔夠膽去 order 咯，我要食我要食麥樂雞，你幫我點啦咁樣，我唔夠膽去點嘅。當時嚟到嘅時候，其實係咁嘅，因為都就算讀書嘅時候讀英文，但係你大部分做嘢嘅時間係冇英文噶嘛，係唔記得晒咯，好多嘅嗰啲單詞啊，嗰啲字全部係唔記得晒。咁當時係考咧，其實都係有準備嘅，但係又都緊張嘅咯。當時考，我等送完你入去之後喺樓下等咧，係好緊張。點解你會好緊張咧？好緊張。點解咧？咁你驚我考唔過？考唔過？你對我冇信心？咁梗係驚㗎啦，有風險㗎嘛。考唔過咪重新考咯。係啦，重新考，跟住你又要申請啊嗰啲好，即係好驚。即係要趕住嗰個時間先考。你又唔知下一次報係幾時啊咁樣嗰啲。跟住我記得送到上去咧，就係有間房仔，有個 reception desk 啦，跟住就你可以喺度，咁你可以唔俾你喺度，你要走過。未嗰一 part 我都喺度嘅，係啊 reception desk， 跟住埋去你講你個名咁之類，跟住咧就有人叫你坐喺度等咧，跟住就拱我走啦開始，係啦，咁我就搭翻 lift 落去等。嗰陣時因為18年都未 covid 咧，係全部係 face to face 個，好似而家睇片咧係全部要用 Zoom 嘅喎，即係你見唔係你唔會見到嗰個考官嘅喎，即係好似視像咁樣對住佢講嘢，就算佢喺度嘅話，你都喺嗰間房，個考官可能喺另外一間房咁樣，咁其實好無聊嘅。唔係 Covid 啊嘛，18年跟住就old school 嘅，就係面對面咯，跟住就兩部分，第一部分亦都係有我嘅時候有個 form 咯，我填咗，我唔記得咗我係填啲乜嘢㗎，應該係都係嗰啲天氣啊、嘢食啊、興趣啊，興趣我唔記得有冇，反正我就有講天氣嘅，我記得我有講天氣，佢問我咧，佢就講咗天氣，佢問我想講啲乜嘢咁樣，我自己就講我搬咗過嚟住啦，英國，跟住咧個天氣同我自己以前生活嘅地方係非常之唔同啦。我以前嘅地方好熱啦，跟住我呢度嘅地方又個夏天又冇咁熱啦，冬天又凍啲啦，會落雪啦。跟住我話我仲要係人生第一次見雪咧，都係喺英國嘅，所以好開心啊，好 impressed 啊咁樣講咯。跟住講完之後又講嘢食，我記得好似係嘢食咧。跟住我就話其實我食唔慣英國啲嘢咯，咁樣因為我以前生活嘅地方啲嘢好多嘢食啊，好好味啊，好啱我食啊咁樣。然之後話我覺得好好咗，而家因為我係做廚房嘅，所以我都仲可以揾到我想食嘅嘢，煮到我自己想食嘅嘢，其實都算適應啦。咁好似我大概又講咗咁樣，好短嘅就係幾分鐘咁樣。跟住我記得就開始啦，跟住之後OK， 我見到佢都幾滿意咁樣嘅，因為你前一發你自己去準備噶嘛。即係佢係嗰啲即係好 nice 嗰啲，唔係即係考官啊，好嚴咁樣。佢又唔係好嚴，但係又未去到好熱情，又唔熱情，佢好一個男士嚟嘅，一個男士嚟嘅咁樣，佢就OK 咁樣咯，佢又唔係好熱情，又唔算係好嚴肅咁樣咯，因為好似你冇係咯，就係傾偈就係咁。係，好啦，跟住咧，入到第二部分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好搞笑，我講翻俾你聽，超搞笑。佢係問我，然之後話 Let's talk about music。我記得佢啦，佢問我哋講下音樂啦咁樣。咁跟住我同佢，跟住咧我就音樂啊 music 嘅，跟住我平時咧就好少就去聽呢個 music 嘅咁樣。不過咧我就睇電影多。我哋可唔可以講電影啊 ？Shall we talk about movie 咁樣喎？然之後佢，哇！我見到佢個面色變咗一變嘅，其實跟住㗎 ，No，we need to talk about music。OK，跟住佢咁開始啦，佢。我當時唔知點，跟住
咁樣，跟住我心諗啊，咁得意嘅呢個人，我講咗我唔聽音樂，我中意睇電影，點解唔可以講電影咧？我後尾我諗翻，可能佢覺得因為我背咗電影嘅嘢，咁佢問我乜嘢我都要答到晒出嚟，即係背咗出嚟咁樣咯。咁我咪真係背咯，咁唔係真正嘅交流咯，唔係，可能係咁啦，我覺得。跟住佢就話 OK， 跟住我話咁你都唔俾我講，你係都要講音樂，咁咪講咯。首先第一個佢問我。你最中意嘅歌手係邊個 ？Who is your favourite singer？ 咁樣啦。跟住佢問我最中意嘅歌手，咁我就心諗啊，我用咗幾秒鐘諗，唉，我講俾你聽，你都唔識㗎啦。跟住唔知點解當時我自己又，我唔知係咪自己好無聊，我又諗，跟住我講咗出嚟喎。我就話哦 ，I guess you don't know her 咁樣喎。然之後佢 tell me，Vivian Chow。跟住哦。咁係咯，咁我嗰陣時，咁我中意嘅歌手，我中意周慧敏，咁我講俾你聽，你都唔識㗎啦，咁咪講俾你聽 Vivian Chow，跟住佢哦 ，Who is she 咁樣，a popular singer in Hong Kong 咁樣。佢有冇啲咩反應啊？冇乜嘢。佢冇反應，咪就係佢又唔係冷靜啊，咁樣咯。都話佢又唔係嚴肅，佢又唔係熱情就係咁咯。其實我覺得佢諗緊點問落去咧。咁我講咗，佢唔識，咁我咪講咗俾你聽，你唔會識咯咁樣。佢就哦，然之後問我咧，佢問我你有冇聽過演唱會啊？喺邊咗 any concert 咁樣咯。跟住我話有啊，跟住話邊個啊？佢又問我邊個喎？跟住我咪又講咩都唔識。我又係咁講咩都唔識啊！咁樣咯，跟住我冇，咁我就話我就冇講嗰句話，I guess you don't know 咁樣啦，我冇講呢句，然之後話我話 yes 咁樣咯，哦 who and where 咁樣咯，然之後我同佢講張學友 Jackie Chan in 關州，因為我人生第一次聽演唱會真係喺廣州，睇我中心真係聽張學友嘅演唱會，咁我講俾佢聽，跟住佢又問我is he famous 咁樣，佢係好出名嘅 ，yes。咁我真係答俾你聽，我自己真實嘅情況講俾你聽咯。咁跟住OK 咁樣，跟住佢仲問我啲乜嘢？佢問我平時有冇聽開咩音樂？跟住我話，as I said，我唔係經常聽音樂，我就係咁。咁我就跟住我都有聽嘅，跟住因為我就同佢講話，又會聽下叫做乜嘢 jazz 啊。嗰陣時我講話 jazz，因為點咧？因為佢咧。佢喺屋企有時，因為我哋以前做廚房啊嘛，10點11點鐘放工嘅時候翻嚟沖完涼咧，就會坐喺個廳度，佢就會放音樂，就會聽下嗰啲音樂咁樣，跟住我就要被逼咁樣同一齊聽咯。然之後我咪同佢講，我唔係好聽嘅，不過我老公又放工之後佢想 relax 啊，佢會聽啲 jazz 啊，所以我就會同佢一齊坐喺度聽咯。不過我唔明，我聽唔明，我唔知係做咩㗎咁樣。然之後佢話好啊，跟住佢就問咗我最後一個問題，佢話。咁嗱，你識唔識一啲國際化啲嘅歌手？跟住佢全部講嗰啲佢都唔識咧，全部講啲佢都唔識，佢覺得好冇癮啊！呢度有咁唔 international 嘅咁樣，佢有冇啲國際化嘅歌手你係識嘅？有啊，咁樣邊個 Taylor Swift 咁樣，佢就OK you like her？ yes but not that much into 咁樣。係咪咁講嘅？係啊，即係唔係好投入。係啊，咁樣，跟住就講 OK 咁樣，跟住就呢個 music 嘅話題就完咗啦。然之後佢下一個話題佢就問我有冇慶祝生日。佢問我有冇慶祝生日嘅咁樣咯，跟住慶祝生日我有啊咁樣咯。咁你會點樣慶？你舊年點樣慶祝？你有冇慶祝你嘅生日啊？舊年咁樣咯，我有啊。咁樣去邊度？因為過一年嘅前一年嘅生日咧，我哋去冰島啊，好似係啊，然之後我同佢講話有啊，我老公同我一齊去咗冰島玩啊，慶祝生日啊咁啊，好好喎咁樣，你開始見到佢有啲開心咁樣喎，個表情有啲變化嘅，係啊，好好喎，嗰個天氣好凍喎，跟住我又因為冬天啦，跟住我其實唔係太凍喎，其實相比英國咧，我覺得冬天嘅冰島咧同英國差唔多啫喎，個名叫 Iceland 咧，其實唔係咁凍嘅啫喎，又幾好喎，咁你跟住咁啊 ，Did you have a good time there？ 我話 Yes we had 咁樣咯，跟住佢好開心，佢見到佢好開心，終於答到啲，就係咁樣咯。跟住完咗之後咧，跟住佢就問
大概咁傾咗一輪，即係幾分鐘啫嘛，其實。然之後咧，最後佢就完咗啦嗰個 conversation。佢就完咗啦。Oh, I think that's all for today。咁樣 ，Do you have any question for me？佢問我有咩問題問佢。嚇，要問問題嘅咩？點解嗰啲攻略上面冇講要問問題嘅？唔係你問我咁樣點解？係咯，點解我要問翻你問題？跟住我又我諗唔到任何問題問佢。跟住我突然之間咧，我就諗咧，啱過嚟英國咧，成日都聽哇，好唔歡迎啲華人啊，會有歧視啊，成日咁樣。跟住我咪話我就問佢咯。我聽講咧好多啲local 嘅英國人咧都唔係好中意咧Chinese 啊，你點睇啊咁樣？What do you think？ 跟住佢好敏感，係啊，死啦！我唔知點解自己會講呢樣嘢出嚟。我覺得我自己講完之後，哇！我死啦！我自己心裏都死啦！我點解咁問完之後咧，我就喺度諗點解我問啲咁嘅問題嘅？啊！大鑊啦！我話今次實死啦！考唔過，一定係 fail 啦佢。我見到佢好似有面露少少難色，唔知點答咁。過咗幾秒鐘，佢話佢就話都冇啊咁樣咯。跟住 me and 佢話啲 friend 啊 around me 啊，我哋都好中意㗎，我哋都好中 welcome 同埋好中意食 Chinese food 啊咁樣咯。佢話哦，跟住就係咁完咗，然之後爭啲想唱翻首 We Are the World， 我哋冇歧視嘅，就係咁咯。跟住嗰刻其實我自己好驚啊，因為驚得罪人。係啊，我驚睇死問啲咁敏感嘅嘢，會唔會人哋就頂即係 fail 你唔俾你過先咁樣咯？好驚啊！然之後跟住完咗啦咁樣，跟住 thank you for your time，thank you 咁樣。即係出翻去啦。係啊，跟住出門口啦，一出門口嗰陣時，因為係 before COVID 咧，全部都好人手嘅，全部都好多人做嘢咁樣嘅。一出門口就有個嬸嬸阿姐咁樣啦，阿姐咁樣，跟住就拎住呢份嘢咯。跟住佢就拎住呢份嘢就，跟住佢就講 congratulation 咁樣喎。佢係即嚟就一出門口係就會咁噶咯喎。佢就俾咗呢個信封入邊就裝住嗰個證書。咁快嘅，即時㗎！一出門睇，因為我一開門，佢喺門口等我嘅，佢就 congratulation 咁樣喎。我咁我聽到 congratulation 應該真係過咗啦咁。然之後咧我就咁啊拎出嚟睇啦，咁樣咁拎出嚟睇咧。咁你知唔知嗰陣時咧？你睇呢度叫 distinction 啊嘛。跟住我睇到個 D， 其實我唔識得個字嗰時。因為 disqualify。其實我係唔識得個字㗎，都話英文好差嗰陣時喎。而家好啲咁多啦。跟住就係佢有晒寫，佢係冇佢仲會有名喎。咁咪即刻做㗎喎。即刻印出嚟啫嘛。咁佢點樣通知佢咧？佢肯定有打龍通嘅。佢唔知點樣通知佢。佢可能喺台度打摩斯密碼，跟住嗰個阿姐就收到，跟住就即刻 print 出嚟咯。然之後佢就distinction， 跟住我唔識呢個字嘅咯。跟住我後尾死啦，點啊？即係點？我唔知啊。跟住拎住完，咁佢話 congratulation 就是但啦，跟住快啲衝落樓咯，就俾你睇咯。然之後你睇下咁樣俾你睇，然之後哇！我先知原來咁真係過咗嘅。仲要係最 top 嗰個 grade。我真係幾驚佢 fail， 我唔俾我過啊！其實好過癮嘅，考完咗之後，其實呢段回憶，我當時講俾你聽都好好笑噶嘛，好笑啊，超好笑。跟住嗰日咧喺個倉度咧，個同事嚟問我，佢係準備去考 B1啊，問我有啲乜嘢嘅分享可以點樣，跟住我咪 recall 翻我呢段回憶，跟住講翻俾佢聽。我一路講，我自己一路喺度笑，我自己都覺得好好笑。點解我當時會咁？我覺得佢自己好唔專業考呢個試，好求其咁樣考，所以其實係唔難，好簡單嘅。而你平時如果你有去翻工嘅話咧，就一定係考得到。即係佢就係想要你溝通到即係哪怕你好似好串咁樣問佢啲問題，係啦，但係都係一個溝通嚟嘅，同埋唔係9唔搭8，即係佢問你呢樣，你又死講你背咗嗰啲，咁就溝通。佢唔會俾你㗎，我咪順勢咯。我話要講 movie， 唔俾我講係要我講 music 啊嘛，所以係佢唔會俾你有機會去做到呢樣嘢咯。係啊。所以佢都係最終嘅目標就係講溝通，所以只要你 prepare 嘅嘢，你同埋你當場嘅表現就表現到你係可以溝通，聽得明，係啦，同埋可以表達到自己，可以問翻佢問題，哪怕問一啲好尖鋭嘅問題，佢都係接受嘅。係啊。好，問到佢答唔到，佢就sorry， 我答唔到你，可能咁。咁以上就係我當年考呢個 B1 嘅經歷啦。其實真係好簡單嘅啫。有好多嘅以前即係同事啊，香港嘅同事或者啲識嘅朋友啊，咁就係問我點解嘅時候，
你只要有出嚟，你過咗嚟，你又出去做嘢，你又出去生活，同啲人有溝通就好簡單，唔需要點樣準備，即係你將你真實嘅嘢講翻出嚟。佢問你咩，你咪照直講，或者你有啲乜嘢問佢，你就照問就得，會好簡單。其實基本上就係你翻工嘅環境同一啲本地英國人或者係一啲外籍啊、咩東歐啊嗰啲人溝通嘅時候，其實都必講呢啲嘢。一定講下你國家點啊、天氣啊，講下你食乜係啊，平時啲習俗有咩唔同啊，八卦下你聽咩歌、聽咩音樂、睇咩電戲影，係睇咩明星都講係啊。我講李小龍，我最講得最龍珠好多人講㗎，金波超多人講。而家你聽歌，你 Blackpink 嗰啲又勁啦，格林美又出嚟唱歌咁樣，係啊，所以其實天氣好多嘢講，係啊，講就算講居住都係㗎，嗰個 country safe 唔 safe 都好多人講，又講下佢哋又點解你又嚟呢度工作啊？你會唔會諗翻即係諗到你退休會翻去你嘅 country 度退休啊？嗰啲都好多人講嘅。其實大家都係即係你傾偈就得咯。係啊，我講我喺香港我啲人住60樓，嗰啲人嚇到傻咗。去倫敦嗰等嘢都好似最高都全英國都未到60樓嗰等嘢。你香港人住家住60幾70樓咁，就好驚咁樣。咁但係就係溝通咯，開心啊咁樣。咁無論考 B1又好啦，或者係以後可能或者考 B2或者唔使考咧咁樣，只要其實多啲時間去準備咧 ，prepare 多啲嘅知識嘅話咧，咁其實一定係可以考得到嘅咯。時間係可以做到好多嘢嘅。冇錯啦，咁亦都係講起時間咧，就時間就到啦。今集咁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哋片咧，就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俾多啲朋友睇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